好似咁。拜拜。我今日嚟到台灣桃園嘅觀光夜市，比較少嚟呢度，大家一齊睇下。桃園嘅夜市啫，遊客就好少嘅，所以啲嘢就好平。當然咧，好似唔係咁多人，但係啲嘢真係好平。嚟食嘢都 OK 㗎。哎呀，好香好香，臭豆腐，炸蛋臭豆腐，好。好臭啊！